家已經係夜深啦。就將你哋嘅音量盡量擴大。咁今次咧好開心咧，同呢個 Walker 薄荷糖咧就合作啦。咁呢個宣傳片咧就係要叫大家專心看出好戲，首先關掉手機。事事安靜，讓聲線儲起。別在場內吸煙，讓愛惜空氣。咁緊你睇幾多薄荷糖？哇！黑攝時間，梗係任食唔嬲啦。如你喜歡看戲，耶就係咁樣咯。